Hello，我係阿鐘啊，今日咧就會教大家短針、長針嘅加針同埋減針啦。咁首先大家練習之前咧就可以好似我咁樣啦，先勾一個織物兩行短針嘅開始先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慢慢教大家咧點樣做一個短針嘅加針同埋減針啦。咁首先我哋又係勾咗一個起立針先啦，跟住反轉個織物，然後咧喺第一個針目啦。我哋勾一個短針，咁已經完成咗一個短針啦。我哋就再喺同一個針目再入勾出嚟，再勾一個短針，咁樣咧就為之一個短針嘅加針啦。咁就喺同一個針目裏邊，我哋勾咗兩個針目出嚟，咁就係一個加針啦。咁後邊我再示範多一次啦，喺翻呢一個下一個針目啦，我哋入針啦，跟住咧就勾條線出嚟，再翹勾出嚟，完成咗一個短針，再喺同一個針目再入勾出嚟，跟住拉線，咁樣咧就完成咗第二個短針啦。咁大家見到頭先咧，我其實咧下邊咧就已經只係用咗兩個針目啦，呢度一個，呢度一個啦，但係上高咧就已經出現咗咧有4個新嘅針目啦，喺呢一行就變成1、2、3、4啦。咁所以就係每一個針目就加多咗一針啦。好啦，咁咧跟住大家咧就可以用翻同樣嘅針法，就完成你手頭上嗰個織物啦。同一個針目裏邊勾第一個短針，再入勾第二個短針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大家可以勾埋其餘嗰啲啦。咁當大家勾完之後咧，應該就好似我呢個織物咁樣啦。咁就係即係一個弧形咁樣散開咯。應該就由頭先你原本嘅嗰行短針嘅數目咧，就變成咗多1倍啦。頭先我咧下邊咧就有8個短針嘅，咁而家咧就上高咧就變咗咧就有16個針目啦，即係呢一行咧就變咗有16個短針啦。咁如果大家再勾上去咧，其實就會一路即係擴大咯，一路個弧形會一路咁樣彎上去咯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做減針啦。咁減針大家一樣啦，就同頭先一樣啦，都係勾一個織物先。咁跟住我哋咧就利用呢一個織物咧就做一個減針。咁首先都係啦，我哋勾咗一個起立針先啦。跟住反轉織物，咁咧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咁樣勾穿入去勾條欄出嚟啦。咁平時短針我哋就會直接翹線就出啊嘛，但係我哋今次咧就唔會啦，因為我哋要減針啊嘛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喺後邊再入再翹。咁而家勾針上高有3個線圈啦，我哋就翹個線一次過出晒3個，就將原本嘅2個針目減到咧得返而家1個啦。呢一個 OK 好啦，嗱我再示範多次，喺呢度入針勾出嚟，我哋唔翹住，再入針勾出嚟，好啦，跟住我哋一次過翹出晒3個，呢個咧就係第2個減針咯，跟住再嚟入去勾出嚟，再入去再勾出嚟，翹孏啦先至一次過出晒3個線圈。好啦，最後啦，勾入去穿入去勾出嚟，一次過出晒3個。咁咧頭先嗰行咧我有8個短針嘅，咁而家咧勾咗出嚟呢一行咧就變咗咧就得返4個啦，1、2、3、4就得返4個針目。咁大家可以自己練習下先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做一個中長針嘅加針啦。咁大家都係啦，先勾一個織物嚟到做個 base 先啦。咁咧我哋中長針咧就先起2個鎖鏈針作為一個起立針啦，反轉織片。咁其實同短針一樣啦，我哋都係喺同一個針目裏邊咧勾2個中長針，咁就已經完成一個加針啦。咁首先第一個針目穿入去拉出嚟。再示範多一次啦，翹個孏啦，同一個針目穿入去，勾返出嚟，
而家咧勾針上高有3個線圈啦，我哋翹線一次過拉晒3個，咁咧就喺同一個針目裏邊咧就勾咗2個中長針啦。跟住我哋再示範多次，我哋下一個中長針嘅加針，翹欄呢個針目穿入去，拉翻條欄出嚟，跟住勾針翹線，同一個一次過出晒3個線圈，係啦，再嚟又係翹一次啦，同一個針目入，勾翻條欄出嚟，有3個線圈，一次過出晒嚟。咁咧，而家呢度咧就做咗第2個中長針嘅加針啦。咁勾完之後應該同短針一樣啦。我哋原本係2個針目，變成咗1、2、3、4個針目啦。咁大家又係啦，自己咧就可以跟住呢個方法咁樣練習，就完成埋呢一行啦。好啦，完成之後咧，就同短針一樣啦。我哋個數目咧，新加嘅嗰個針目應該就係短針嘅1倍啦。頭先我起咗，我哋勾咗8個，即係上一行我有8個中長針，咁呢一行出咗嚟咧就變咗16個中長針啦。咁大家可以自己檢查一下你哋係唔係啦，睇下中間有冇勾漏咗啦。好啦，做完嗰個中長針嘅加針，我哋而家咧就嚟示範下中長針嘅減針啦。咁咧又係我哋首先咧就起2個鎖鏈先，跟住咧反轉織物啦。我哋而家咧就翹中長針，我哋係翹跟住入噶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呢個都一樣嘅。咁咧就拉個針出嚟，跟住就唔好喐咯喎，呢度我哋就做埋第2針啦。翹一個線喺第2個針目穿入去，將呢條線拉翻出嚟。咁而家咧勾針上高咧就有5個線圈咯喎，我哋就勾針勾翻條線，一次過穿晒5個線圈，係啦，一次過穿晒，咁咧就變成咧1個針目。頭先係2個，而家變成1個。OK， 嗱，再示範多一次吓。首先將佢翹啦，喺呢個針目入去，勾條欄出嚟，有3個線圈咯喎。我哋唔好搞呢3個線圈，我哋再翹下一個針目入去，再勾條欄出嚟，勾針上面有5個線圈啦，勾針翹欄一次過帶晒5個線圈，跟住咧就變成1個針目啦。呢度好啦，再嚟多次，勾針翹啦，穿入去，跟住咧將條欄帶出嚟，有3個線圈啦。我哋再做多次勾針翹，穿入下一個針目，勾條欄出嚟，跟住5個線圈，勾針翹一次過出晒5個，一次過出晒5個線圈，係啦，呢度咧又係一個減針啦，跟住再嚟咯，最後一個，因為我之前嗰行咧就勾咗8個中長針，咁所以咧呢度咧我收晒之後咧，最後就應該得返4個啦。係啦，咁咧可以咁樣俾大家睇得清楚啲。呢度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呢個係第一針嚟嘅。係啦，1、2、3、4，睇唔睇到？就應該由頭先8針變成而家4針啦。咁大家又可以自己試下練習一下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輪到長針嘅加針啦。咁我哋又係咧起個起立針先啦，用3個鎖鏈代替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反轉個織物，勾針翹欄咧喺第一個針目穿入去，勾翻條欄出嚟，跟住咧就2個線圈2個線圈咁褪一次，
褪第二次。好啦，咁咧又係啦，喺同一個針目，我哋再勾一個長針。咁咧就係喺同一個針目啦，咁咧就變咗有兩個針目啦，上高出現咗兩個針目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加針啦，一個長針嘅加針。咁我哋又係再嚟試多次咯。首先翹啦，喺下一個針目呢度入去，勾出嚟，褪一次，再褪多次。好啦，又再翹，穿入去，勾出嚟，褪一次，再褪一次。同一個針目裏邊就有兩個長針啦。咁大家又係啦，可以咧慢慢勾埋你手頭上嘅織物啦。每一個針目裏邊就勾兩個長針。咁咧好啦，勾完之後咧又係啦，大家會見到咧就係一個散開咗，同埋咧係比頭先多咗1倍嘅針目啦。咁大家完成作品應該類似就咁嘅樣啦，你哋可以望一望。好啦，勾完長針嘅加針，我哋而家咧就做一次長針嘅減針啦。咁咧首先都係啦，一樣我哋要做個起立針先，跟住就反轉個織片啦。我哋首先同勾長針一樣啦，我哋都係翹咗個啦，跟住穿入去，勾出嚟。跟住勾針上高有3個線圈啊嘛，我哋勾啦就褪咗2個線圈先。好啦，跟住勾針上高有2個線圈啊嘛，咁我哋唔會褪嘅，我哋再翹啦，就喺下一個針目度入針，跟住咧就勾嗰條欄出嚟。勾針上高有4個線圈啦，我哋勾針翹啦，褪2個。勾針上高而家咧就有3個線圈咯喎，我哋再翹啦，一次過褪晒3個，咁咧就完成咗一個長針嘅減針啦，就得返一個針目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啱啱勾出嚟嘅嗰個針目啦。好，我再示範多一次吓。嗱，首先咧其實同勾長針一樣啦，我哋都係咁樣入嘅，翹啦，跟住就褪2個。咁咧呢個咧就為之一個咧未完成嘅長針，因為我哋仲有2個線圈要褪啊嘛。如果正常長針，我哋要褪埋呢2個線圈，咁但係我哋唔褪就咁樣，所以係一個未完成嘅長針。咁我哋再翹穿入去，即係穿落下一個針目啦，勾翻條欄出嚟，跟住再翹條欄，褪2個線圈先。咁呢個咧就為之第2個未完成嘅長針啦。勾針上高有3個線圈，我哋就翹啦，一次過褪晒3個，咁咧就將2個長針咧就收成變成1個長針啦。好，再嚟多次，勾針翹穿入去，勾翻條欄出嚟。好啦，褪咗一次2個線圈先，勾針再翹穿入去，勾翻出嚟。好，又褪2個線圈。好啦，勾針上高3個線圈，我哋勾針翹欄，一次過褪晒3個。好，最後一次，勾針翹欄，穿入去，勾條欄出嚟。好，褪咗2個線圈先，勾咗一個未完成嘅長未完成嘅長針。勾針再翹，穿入去，勾條欄出嚟，勾欄啦。褪2個線圈，勾咗第2個未完成嘅長針。好啦，勾針翹欄，一次過褪晒3個線圈。咁咧就由原本嘅8個針目變成而家嘅1、2、3同埋4個針目啦。OK，咁咧就完成咗長針嘅減針啦。